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豬扒番茄蛋。我哋先嚟整乾嗰嚿豬扒嗰啲水先。整乾啲水啦，跟住呢，我哋攞啲蒜蓉鹽啊，醃住佢，陣間攞嚟煎。呢度有大羹嘅蒜蓉鹽同埋啲芫茜啊，喺出邊買嘅。我試過就咁醃下佢呢，煎熟佢呢，好入味，好好食嘅啫。大家不妨試下。因為今日嚿豬扒呢有啲厚，所以我要佢入味啲，咁樣就篤幾個窿落去啦。如果你屋企冇呢個嘢嘅話，可以用個叉都得嘅。都係咁樣篤啲窿落去呢，我就係等佢嗰啲味呢容易滲入啲。嗱，差唔多嘅啫，用個叉咁樣篤嘅話，好，跟住呢就醃啦，就係放嗰啲都得㗎咯，唔使放其他醃咯，真係好夠味嘅啫。捽下佢，等佢呢，因為有啲窿呢，等佢有啲滲入去，咁樣就好味好多㗎喇，好簡單又方便，真係方便我哋開工返嚟攰賴賴，唔想煮咁複雜嘅嘢咁樣。最好㗎喇，做呢個簡簡單單，就好似大排檔嗰啲快餐咁。如果你係煎多啲嘅，你又要準備多啲嗰啲料咯，蒜蓉鹽咯，唔係話人哋講幾多就幾多㗎喎，你要睇你嘅份量，同埋你鍾意食鹹啲或者淡啲，咁你自己放個份量又唔同嘅，好多嘢都唔能夠千篇一律，人哋話講幾多就放幾多，咁樣唔啱。你要啱你自己口味先得，因為每個人嘅口味唔同啦，係咪？有啲人鍾意食鹹啲，有啲人鍾意食偏淡嘅，咁樣你嗰個份量就唔同啦，係咪？醃好晒啦，擠埋一邊半個鐘就可以煎佢啦。醃住啲豬扒，擠埋一邊之後，我哋就嚟切番茄啦。我準備咗兩個番茄，我已經剝咗皮㗎喇。剝皮真係好快脆嘅啫，你煲滾啲水，就浸個番茄落去，數幾下數咁就得㗎喇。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數到10啦，跟住留起身，陣間就剝得皮㗎喇。剔兩個雞蛋過嚟先，兩隻雞蛋，兩個番茄，兩塊豬排，兩個細洋葱。
2個洋葱仔咧都係攞嚟煮番茄嘅。我覺得呢洋葱同番茄咧真係好夾嘅，煮佢又香。葱1棵，切真幾粒葱花啦。洋葱仔、葱、番茄、蛋、豬扒，我哋準備好晒啦。跟住首先煎豬扒先啦，係咪？你整好晒啲材料，嗰啲豬扒啲時間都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嚟煎豬扒啦，放塊豬扒落去先。大火煎佢兩邊，陣間就收佢細火慢慢煎熟佢。跟住咧就炒番茄啦，啱啱好用翻嗰啲油，炒雞蛋先。跟住就炒番茄，放間糖落去，煮下佢先，加翻啲茄汁啦。跟住放啲蛋啦，加翻少少滾水，因為你想攞翻啲汁咧，你就加翻少少水落去咯。如果你唔鍾意咁多汁嘅，咁就唔使加。最後加翻啲蠔油就得㗎喇。OK，試一啖先。加翻啲葱，咁就 perfect 啦。一碗飯，一嚿豬扒，一個番茄醬，再淋翻啲黑松露芝士粉，咁樣就好好食㗎啦。番茄蛋豬扒飯一碟，幾好。少少乾喎，點下啲番茄醬又唔怕啦。夠晒味咯。入邊唔怕乾，就啱先開始嗰嚿少少。簡簡單單又一餐，
番茄雞扒飯。爽！喺屋企都可以整餐大排檔快餐食㗎，試下咁整，又快脆，又好食，仲可以撐台腳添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 啦。Aloha and mahalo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好公眼啊，撐唔開啊隻眼。哇！呢嚿咁肥，我食啦啩，太肥啊！